係啊，我就剛從呢一個好長嘅宣教嘅旅程翻嚟啦。如以往都係一樣啦，我主要係去呢個馬來西亞嚇。咁今次咧亦都去埋呢個文萊嘅。咁就但係馬來西亞咧係主打嚇。咁去咗呢個長嘅旅程嘅裏邊咧，就同以往都係一樣啦，就係呢一個。神俾我咧，都係在其中咧，係學咗好多寶貴嘅功課。我就想喺今日咧，同大家咧係分享一個我學到嘅功課。而呢個功課咧，都真係對我嚟講係刻骨銘心嘅一個功課嚇。咁我通常咧走呢一個東南亞，特別馬來西亞嘅時候咧，我係走3條線嘅嚇。一條咧喺當地嘅一個神學院嘅教導啦嚇。咁嗰啲係密集嘅課程啦。咁當然入教會啊，教會咧通常又係要你嘅週末嘅。咁好快你嗰個週末就冇晒啦。咁變咗剩翻落嚟嘅咧就係嗰啲星期1、2、3、4嗰啲嘅日子啊，星期5嘅日頭啊，呢啲嘅日子咧，即係我唔係好甘心，即係去到就冇嘢做啦。咁當然我自己係一個比較教育背景嘅人咧，我就希望咧能夠咧係用教育嚟到係能夠去闖入一啲嘅地區啦，可以做一啲嘅事工嚇。咁所以都好感恩咧，神都在過去嘅日子咧，都為我喺唔同嘅學校裏邊咧，都係開門嚇。不同嘅學校有一啲咧係一啲嘅華人建立嘅華校啦嚇，有一啲咧係政府嘅學校啦。咁當然政府學校裏邊咧，亦都有好多有華人嘅學生啦。咁咧就都有一啲嘅國際嘅學校啦，同埋有一啲嘅基督教教會嘅學校，但係呢啲唔多啊，主要咧都係當地嘅學校。咁當地嘅學校咧，當然就唔能夠好直接嘅用聖經咧嚟到去裏邊同佢哋講啦，甚至咧有回教徒嘅好多嘅學校咧，嗰啲老師咧都會再三嘅囑咐你啦，係唔可以直接引經到句典咧，咁樣同佢哋講嘅，唔係佢哋咧接受投訴嘅時候咧就難搞啦。咁所以我一般引用聖經嘅時候，都會係用一啲嘅我講西方有一句咁樣嘅諺語啊，咁我會用呢啲嘅方式講啦，或者咧我都係都係透過禱告啦，求神俾我煮一鍋濃濃嘅雞湯，係見唔到雞肉見唔到雞骨嘅呢啲咁樣嘅信息嚇，但係好清楚係聖經裏邊嘅係基督信仰出嚟嘅精華咁。我有一個菜單就預先俾咗呢啲學校，佢有興趣請呢個加拿大過嚟嘅老師嚟到係分享嘅時候咁有唔同嘅題目，有啲對家長嘅，有啲係對老師嘅，有啲係對呢個學生嘅唔同嘅題目。咁今次個旅程裏邊咧，神就為我開咗8間學校嘅門嚇。咁我今次咧就有機會咧就去一間，就去到一個州咧，我以前冇去過嘅，係喺呢個西馬嘅東北面呢個州咧，係叫吉蘭丹嚇。咁吉蘭丹咧係一個回教徒回教好強嘅一個州嚇。佢哋連呢個週末咧，佢哋都唔係喺星期日係要返工嘅，佢哋咧係星期5同埋星期6先至係放假嘅。咁變咗咧，嗰度嘅教會嘅聚會咧都會係改喺星期5，就唔係喺星期日嘅聚會嘅。咁我咧去嗰個州嘅時候咧，就去到一間嘅當地嘅佢哋嘅首府，因為最大嘅個中學咧，就竟然咧係請我去同佢哋講，但係咧就遲唔俾題目我。到我出發之前咧3日咧，先至話俾我聽咧，佢係想我咧係面對一群學生。校長話咧，佢哋有83個，佢哋都不知所措，唔知點樣嚟到對付，已經束手無策，已經佢覺得咧係唔知道點樣嚟到去教呢83個躺平或者同佢哋係對着幹嘅呢83個學生，佢哋都唔冇心向學啊。但係咧法律呢個 Truancy Act 都讓佢哋喺呢個年紀唔能夠係 drop out 嘅。咁學校就話，既然你嚟到啦，可唔可以將呢83個同學交託俾你，由你咧嚟到有2個鐘頭嘅時間咧嚟到去搞掂佢哋。咁呢一個當然就叫我好躊躇就要諗究竟點樣嚟到去對呢83個學生勉勵佢哋咧咁我接到呢個 order 到我真係要講嘅有3個星期嘅時間，讓我喺呢3個星期好好真係喺神面前
懇切嘅祈禱啊，求神咧係俾我有合意嘅信息。當日我去到呢個學校，入到呢個課堂嘅時候，見到呢83個學生，但係佢哋係分別咁入嚟嘅，讓我知道佢哋唔係同一個班嘅，佢哋同一級都係方科，但係佢哋係唔同一班，係佢哋個老師咧係將佢哋認為嘅問題學生啦，係叫佢哋一齊入到呢個課堂嘅裏邊。佢哋入到嚟嘅時候都唔知點解佢哋要入嚟，亦都見到一個生保嘅面孔嘅時候，都覺得今日有一啲不一樣啊！4位老師都在場，但係佢哋坐喺後邊，唔積極嘅嚟到參與，意思就係話由你嚟搞掂佢哋噶啦。當時我開始嘅時候就咁樣同佢哋講嘅，我話你喺方科呢個時候15、16歲呢個時候呢，通常係你從父母嘅嗰個嘅陰影裏邊嚟到開始慢慢係走出嚟，成為一個獨立自主嘅人。你經過呢個青春期，慢慢明白咗一樣嘢，就係你唔係單單係你爸爸媽媽嘅仔女，你係一個獨立嘅人，有你自己嘅思考，你自己嘅思想，有自己嘅想法，自己嘅價值，有自己嘅抱負嚇。咁你都喺度在個人成形嘅時候。所以係一個你需要有開始揾到自知之明嘅一個時候，係一個 age of discovery 啊。其實喺學校嘅裏邊，學校同樣都希望你哋喺呢個時候呢，在好多科目開始發展出嚟嘅時候，數學唔單止係數學，而係有 algebra、有 chemistry、有 algebra、有 trigonometry。或者 science 裏邊又開始有 physics、有 chemistry、有 biology 呢啲唔同嘅 subject 開始嚟到發展出嚟嘅時候，就希望你喺呢個時候更加清楚明白你發展嘅方向喺邊一方面，係咪啊？但係聽講你哋唔係好有興趣喎，我都一語嘅道破學校關心嘅地方啊，似乎你哋對呢一方面對讀書唔係好大興趣，但係你仍然係一個 age of discovery， 你都仍然係要更多嘅認識你自己。我希望今日就係幫助大家，唔單止認識你哋自己，我亦都希望認識你哋。咁我就開始問佢哋啦。嗱，喺呢83人裏邊，你唔能夠講你自己嘅，但係其他嘅82個人，邊個英語係講得最好嘅？我係從加拿大嚟嘅噃，我哋講英語嘅嗰邊。你哋英語邊個講得最好啊？佢當然就喺度指下咁，係咪呢個？係咪呢個？有啲當然唔認啦，有啲俾人點出嚟嘅，佢又講學晒幾句英文啦 ，hello 嗰啲啦。但係到我真係要同佢哋講嘅時候咧，佢哋又唔肯講喎。有啲嘅好 self-conscious 啊，唔肯講。咁我哋再問佢啦。咁你哋國文最好係邊個啊？國文當然講馬拉話啦。佢哋邊個最好啊？佢又點出咗2個，係嘛？咁我華語咧，華語邊個會講得最好啊？邊個嘅數學會最好啊？或許佢哋從來未想過，佢哋當中仍然有啲係數學好嘅人喎。起碼有啲人從來冇覺得自己數學好嘅，但係竟然喺嗰日就俾一啲嘅同學點出佢哋數學相對嚟講都係比較好嘅。邊個口才最好？邊個主意最多？邊個最古靈精怪？最 creative？ 邊個唱歌最好？呢個題目引起好多轟動，跟住咧就啲人就好快就指出佢哋當中嘅張學友出嚟啦。我就叫呢個男生出嚟，大家都覺得你唱歌最好，可唔可以唱一首歌？唔制，佢死都唔肯唱，搞咗好耐都唔肯唱，冇辦法請佢翻座位。但係佢回位嘅時候，我覺得佢心裏邊係帶住一種莫名嘅一種嘅興奮，一種開心，因為佢被肯定嘅，全班嘅同學認為佢唱歌最好係佢。我又再問，學校有飯堂嘅，飯堂嘅廚師生病啦，唔能夠為你哋煮啊，咁你聽日可能冇嘢食噶咯喎，晏晝。咁你哋會 nominate， 你哋會建議你當中嘅邊幾位出去嚟到去煮呢個午餐啊？又有一啲同學被點出嚟，呢啲係你哋班裏邊嘅大取啊！邊個
打波最好。我哋嘅籃球隊，如果組個籃球隊，邊幾個人？女子隊咧，女子隊又會俾邊個啊？一路咁想出，我嘅目標就係希望有半數以上嘅同學，起碼被佢哋嘅同學係認為佢哋有一啲嘅長處嘅。最後我又問佢哋，我話馬來西亞呢個霸凌呢個問題 bullying 呢個問題好大嘅問題，新聞時有報導。如果喺你哋學校嘅裏邊，你係一個霸凌嘅對象，你啱啱俾人哋欺負，你當然好唔開心。你知道今日你唔能夠就係秘住喺你自己心裏邊，你一定要講出嚟嘅。喺你呢一班嘅裏邊，呢82人當中，你個同學當中，你會選擇邊一個將你呢個好唔開心嘅呢個經歷同人分享嘅呢？佢哋開始嚟到睇嘅時候，好快就點出有3個，為什麼都係女孩子？難道你哋男生係冇俾人欺負㗎嗎？你哋俾人欺負嘅時候都係向女生嚟到講咩？最後又有2個男生被點出嚟。然後我就請呢5個同學都站在前面，呢3個女嘅2個男嘅，請老師到前面嚟，唔該你同呢5個同學影一幅相。我就同大家講，我有理由相信，今日喺我哋呢一個學校嘅裏邊，Form 4嘅同學當中，最好品格嘅同學應該包括起碼呢5位嘅同學。點解我會咁講？如果直接問你哋最好品格嘅同學，你未必知道我講嘅係咩嘢。但係呢個同學係應該係最有愛心、有憐憫人嘅心、有同情心嘅同學。佢能夠安慰人，佢最起碼佢能夠係為人保密。我覺得呢個就係好品格嘅一啲嘅特徵嚟嘅。完咗呢個嘅簡單嘅1零2個小時嘅一個咁嘅分享之後，我同老師坐低嚟，我都好唔客氣，都同老師講咗一啲嘅説話，都好直接嘅。其實我覺得你哋學校或許犯咗好多學校嘅毛病係咩嘢？我哋過分嘅重視學業，學業好緊要，但係唔係學校嘅全部嚟嘅。因為教育嘅目標，我相信全世界嘅學校都會認同呢個咁樣嘅教育嘅目標係咩嘢 ？Development of the whole person to full potential， 就是為因材嚟施教，每個學生嘅嗰個潛能都能夠被發揮出嚟，能夠最大化地被發揮出嚟，係咪啊？我哋當中有一啲學生，佢哋當然係喺學校呢啲學校嘅裏邊找到佢自己嘅價值同埋意義，因為學校嘅裏邊成日佢嘅功課又好，老師又睇重佢，同學又羨慕佢，所以佢返學佢一啲嘅問題都冇。但係如果佢讀書唔叻嘅，佢冇讀書呢個天分，佢咪讀書嘅材料嘅時候，佢用咗自己最大嘅努力，佢攞返到嚟佢只係能夠攞到 C， 勉強嘅合格嘅時候，佢點可以對返學有人感到興奮嘅呢？所以我哋一定要睇全人嘅嚟到去睇。我同呢班老師都分享咗，就係話我自己讀書嘅時候，中學都係一間 academic 嘅 high school， 好着重學術嘅一個學校。但我記得我班裏邊有個同學，有個司徒仔，呢個司徒同學矮矮嘅，讀書一啲都唔叻，屬於都係包尾嗰隻，但係佢對返學一啲問題都冇，而且佢係好開心返學。但係每一次見佢嘅時候，你都會見到司徒仔唔單止帶住佢嘅書包，佢一定帶住佢用線袋嘅包住嘅嗰個籃球。嗰個籃球係永遠跟住佢一齊出現嘅。佢每日最興奮嘅時候就喺12點半，因為12點到1點鐘係我哋食晏嘅時候，大家好快就食完晏啦。佢12點半就已經喺籃球場嗰度大顯身手。大家嘅同學都係喺騎樓裏邊嚟到望住
呢個細路仔喺牆上面嚟到係佢八面玲瓏嚇。據說細路仔唔單止當時讀書好 active， 佢喺畢咗業之後喺同學會當中都好 active 嘅，大家都好中意提起佢，因為細路仔揾到佢喺學校裏邊嘅嗰個位置。呢一個嘅經歷都讓我想起，其實教會都係咁樣嘅喎，係咪啊？喺教會裏邊都有一啲嘅人，永遠都係好似係喺教會嘅群體嘅邊緣嗰度徘徊，好似都唔能夠走入去嗰個教會嘅好核心嘅嗰啲嗰啲嘅群體嘅裏邊。點解？或許就係我哋嘅教會嘅核心裏邊，我哋係有一啲嘅期望嘅。我哋係當嗰啲嘅人咧，通常嗰啲係點樣啊？嗰啲咧係有口才嘅，能言善辯嘅。嗰啲咧係對聖經有一定嘅認識，唔單止要認識，仲要識得講，而且咧就要有一定嘅或者社會嘅成就，有一啲嘅家庭嘅背景，或者咧佢係要認識某一啲嘅人，或者咧佢又要咧係身家又比較清白。呢啲人咧就可以喺教會嘅嗰個中心喺個核心裏邊嚟活動。但有啲人如果佢係好木訥嘅，佢不善辭令嘅，佢係比較靦腆嘅，佢唔識同人交際嘅，或者佢只係做一個清潔工嘅，或者佢係有一個唔一定好光彩嘅過去嘅，佢點樣可以能夠喺教會嘅個核心裏邊嚟到出現呢？讓我想到，其實好似吉蘭丹嗰個學校都係一樣，學校要栽培出嚟嘅人係要有唔同嘅 talents 嘅，因為社會係需要唔同嘅 talents 嘅。社會當然需要一啲嘅工種，係需要一啲係高學歷嘅學生、畢業生先能夠做到，或者係做醫生、做律師、做法官，或者呢啲係真係需要有一啲讀書好叻嘅人。但係社會嘅運作需要好多其他嘅，邊個搞旅遊，邊個搞環保，邊個搞運輸，邊個搞地產，有好多好多嘅工作，好多嘅工種係需要唔同嘅人嚟到去做，或者係一啲讀書自認自己讀書好叻嘅人都唔願意去做嘅工作。教會亦都係一樣，所以神就冇俾我哋同一樣嘅恩賜。所以耶穌俾我哋嘅係乜嘢啊？佢俾我哋嘅係有使徒、有先知、有傳福音嘅、有牧師同埋教師，為要成全聖徒，各盡其職，建立基督嘅身體。如果我哋個個都係要做先知嘅，個個都要發預言，邊個聽我哋嘅？所以神緊張嘅係我哋一個嘅群體，佢嘅整個嘅身體嘅被建立，係需要唔同嘅恩賜發揮出嚟，建立到一個咁樣嘅群體。讓我想起保羅嘅另一句說話，就保羅喺呢個羅馬書15章嗰度講：你們要彼此接納，如同基督接納我們，使榮耀歸於神。今日我哋就係要需要諗點樣將唔同嘅背景嘅人都能夠成為我哋當中嘅核心，唔再有人喺外邊嚟到係徘徊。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呢一個，我今次呢個宣教嘅旅程裏邊學到嘅一個最大嘅功課。